我哋咧就設計咗3款嘅能量噴霧啦。咁首先介紹下呢3款有咩用途啦，同埋咩人適合啦。咁咧能量噴霧咧就唔係香水嚟嘅，咁佢係一個隨身嘅氣場守護工具啦。咁佢就幫我哋咧淨化氣場、穩定情緒，同埋幫我哋轉換能量。咁咧就適合咧所有咧成日都會感覺到自己好疲憊、好攰嘅人啦，或者適合咧你哋成日都身處一啲好複雜嘅環境啊，同埋好多負能量嘅環境啦。咁亦都同時咧可以幫你哋提升自身嘅頻率嘅。呢個系列咧每一支咧我哋都加入咗海鹽嘅，咁可以淨化結界啦、擋走衰氣啦，咁同埋咧加入咗 Reiki 啦、靈氣啦，同埋頌缽嘅淨化咯。3款守護噴霧啦，10ml 就輕巧隨身啦，100ml 咧仲可以當嚟係一個 refill 咯。咁而我哋嘅樽嘅設計都幾得意嘅。10ml呢一個咧，你會見到呢度可以褪出嚟啦。咁咧出邊呢一個咧係冇任何中文字喺度嘅，因為其實係唔想俾人睇到呢一支係防小人啦。咁但係咧個樽入邊咧就會有防小人喺入邊嘅。其實我哋都利用咗文字嘅力量去增加佢嘅能量咯。咁而咧呢一支咧就可以攞嚟做 refill， 又或者你哋擺喺屋企啊、寫字樓嗰度用咯。咁你打開個蓋咧，你扭開呢度咧就可以倒落去 refill 嚟用噶啦。好啦，講下第一支啦，就係防小人噴霧 Stay Away 啦。你係咪成日都會覺得咧職場會俾小人暗算啦？咁同埋咧身邊有好多咧放負嘅人啦，講是非啦、篤背脊啦等等嘅。咁而我哋呢一支咧加入咗Lemongrass 啦，可以斬斷負面嘅連結啦，清新更新啦。咁雪松咧就係穩固你自己自身嘅氣場啦，堅定你嘅意志啦。薄荷咧可以令到你頭腦清晰啦，唔會咁容易俾人哋呃啦。咁另外依蘭咧就安撫翻你嘅情緒啦，自信心都翻埋嚟咯。咁咧呢一支防小人噴霧咧，佢用法好簡單嘅。咁你可以噴喺你辦公室嘅台面啦，或者櫃筒啦，就可以幫助減少是非啦，專注工作啦。咁亦都可以咧噴喺自己嘅門口啦、玄關啦，可以阻隔外界嘅一啲唔好嘅能量入侵啦。跟住咧，亦都可以咧出門之前咧就噴自己嘅四周氣場啦，咁就幫自己建立一個移動嘅防護罩啦。又或者咧你哋開會啊、面試啊、出去約人之前咧，亦都可以噴自己身邊啦，就可以穩定自己嘅情緒啦。跟住仲可以落嚟噴下啲手機啊、銀包啊、鎖匙啊，就清除一啲咧黐住你哋自己嘅負能量咯。好啦，第2支啦，有冇試過咧啲錢咧總係來又去好快嘅，咁成日都覺得唔夠用啦，或者好難賺啦，明明有機會咧，但係都總係咧同你擦身而過嘅。好啦，介紹翻呢一支吸財噴霧啦，呢一支咧應該所有人都啱用噶啦。咁咧入邊咧同樣地都係有海鹽啦，幫你哋淨化你嘅財富通道，消除障礙啦。咁咧入邊咧有個好特別嘅成分啦，就係我哋嘅 Atta，佢叫 Miti， 即係大地。咁佢就係幫我哋咧連結大地啦，咁去穩固我哋嘅資源嘅。咁而第2咧，佢就有岩蘭草啦，岩蘭草咧係一個好出名嘅招財之根嚟嘅，佢就幫我哋守住財富咯，同埋咧吸引一啲長期嘅資源咯。咁同時亦都有羅馬洋甘菊啦，就係幫我哋化解一啲金錢嘅焦慮啦，可以幫我哋平靜我哋嘅人咧去迎接一啲豐盛咯。咁最後咧佢就有甜橙啦，甜橙咧就係代表陽光啦，代表財富啦，就幫我哋提升好運啦，同埋貴人啦，同埋行動力嘅。支噴霧咧有好多用途嘅，咁你可以咧噴銀包啦、存摺啦、invoice 啦，或者你係做生意嘅收銀機啦，咁咧注入豐盛流動嘅能量啦，噴 office 嘅台啦、電腦啦，或者鋪面啦，咁可以吸引咧訂單同埋貴人啦，咁噴屋企咧嘅財位啦、大門嘅對角線嗰個位置啦，咁促進家宅咧嗰個叫做財氣嘅流動啦。另外咧理財傾生意咧，當然就係噴我哋自己個身啦，同埋周圍嘅氣場啦，提升翻我哋嘅信心啦、清晰度啦、清晰思維啦，咁仲可以咧噴落我哋招財嘅水晶啊、擺件啊上邊嘅，咁就係更新啊、活化能量啊咁樣咯。咁咧呢一支噴霧咧，佢嘅香氣咧係一個好溫暖嘅金骨嘅香氣啦，噴完咧個人都會好開心同埋好 relax 嘅。咁咧就可以幫你哋咧吸引豐盛啦，就幫你召喚屬於你嘅財富流咯。好啦，第3支啦，第3支咧呢支就叫好運郵票噴霧啦。咁呢一支咧擺明就係我嘅私心嚟嘅，我就叫 Lily 幫我哋去研發嘅。咁因為咧我成日都要去買演唱會飛啦，要抽飛啦，又有好多嘢要抽啦、抽獎啦。咁所以咧呢一支咧係專屬咧幫你哋去搶飛啦、搶中獎資格啦、搶一啲資格嘅一個幸運配方。好啦，當然啦，呢一支都唔少得咧海鹽啦，咁清除錯失嘅負面印記啦，同埋咧為好運鋪路嘅。咁入邊咧有佛手柑啦，咁其實點亮咧你嗰個機遇嘅雷達啊，咁咧就係提升你搶飛咧嗰陣時你個果斷力啊，你個快手快腳都好緊要噶嘛。咁青檸咧就係截斷你嗰個霉運嘅連結啦，咁搶飛啊嘅倒數嘅時候咧，你都會好敏捷啦，好清晰咁樣咯。咁桂花咧其實咧就係提升你個貴人嘅緣分啦，咁提升咧被看見啊、被選擇啊嘅幸運值咯。咁另外咧黃玉蘭咧都係好特別嘅，就係我哋嘅 chamber 啦，咁可以連結宇宙嘅恩典啦，吸引奇蹟中獎嘅可能性咯。咁好啦，就要講下呢一支噴霧嘅用法啦。呢個搶飛神器，首先第一就梗係可以落嚟噴手機啦、噴電腦啦、噴你哋嘅 keyboard 啦、router 啦，就幫你哋提升一擊即中嘅幸運力啦。跟住另外咧，有好多人都會好中意去買彩票啊，或者賭馬啊、賭波啊咁樣噶嘛。咁你哋就可以咧賭之前去噴咯，就增強你哋嘅中獎能量咯。咁另外啦，有好多人又會去要考一啲試啦，又或者要去做面試啦。咁你哋做呢啲之前咧，都可以噴自己嘅氣場咧，去吸引一啲評審去睇中你嘅機會咯。咁跟住另外啦，亦都可以噴喺自己啲手鏈啊、銀包啊、鎖匙啊，係幫你打造一個移動嘅幸運嘅磁場咯。咁最重要咧就係譬如有你哋自己有一啲好重要嘅場合要出席嘅之前咧，你就可以噴自己嘅氣場，就幫自己提升翻信心啦，亦都提升翻被人選中嘅機會咯。咁而佢嘅香味咧係好清新嘅果香加花香，噴完呢個人就會好輕盈啦，亦都好有信心啦，就會覺得今次一定係我中噶啦。咁呢個咧係守護噴霧系列啦，你嘅隨身能量守護圈咯，每個人都可以用嘅。咁而咧3款嘅香味咧都非常之好聞嘅。